小朋友啊，你有冇試過玩遊戲啊？玩遊戲最開心係啲咩呢？就係升呢 power up 啊！升呢之後，力量會更大，速度亦都會更快。好多人咧都想自己越嚟越犀利，但係聖經話俾我哋知，人生真正嘅 power up 並唔係靠自己變得更厲害，而係神幫助我哋成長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睇下乜嘢先至係真正嘅 power up。小朋友，你有冇覺得自己呢？有時好似冇乜本領？有人覺得自己跑得唔夠快，成績又唔夠好，好容易害怕，唔敢嘗試新事物，甚至乎你可能會諗：哎呀，我一定做唔到啦！不過呢，神睇我哋呢，又唔係咁樣樣嘅。神知道我哋有不足，佢呢願意將力量加俾我哋。當我哋害怕嘅時候，神又會俾我哋有勇氣。當我哋想放棄嘅時候，神又會俾我哋忍耐。當我哋唔知道點樣先至係啱嘅時候，神又會俾我哋有智慧。而當我哋跌倒嘅時候，神亦都會鼓勵我哋，等我哋可以企翻起身啊！小朋友啊，其實神唔係一下子將我哋變成超人噶，而係咧佢將力量一點一點咁樣樣咧放入我哋嘅生命裏面，讓我哋一日比一日更加像主耶穌啊！呢個就係真正嘅 power up 啦。但係有咗力量係咪就夠呢？我舉一個例子啊，一位滑翔傘運動員如果只係飛得高，佢係唔知道要飛去邊一度，又或者佢飛錯咗方向，你覺得會點啊？佢可能飛得越高，就會越離目的地越遠噶啦。所以咧，真正重要嘅唔單止係有能力，而係咧要知道方向。飛得越高，其實唔等於佢飛得越啱噶。人生有陣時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方向。有人話跟住我呢邊走啦，又有人話呢邊先至啱噶。又有人話其實人人都向呢個方向走，你就向呢個方向啦。哇！又有人話向上邊喎。哇！你睇下前後越嚟越亂啊！人生有陣時就好似咁樣樣噶啦，都唔知道應該跟邊一個。唔知道咧邊一條路咧先至係啱嘅。其實聖經咧並唔係一本普通嘅書，佢就好似人生嘅地圖，幫助我哋知道乜嘢係啱，乜嘢係錯，乜嘢先至係正確嘅選擇。真正嘅 power up 唔係人講乜嘢你就跟住做，而係要學習跟從神嘅方向啊！即使有咗力量，又有方向，人生係咪從此唔會再有困難呢？其實就唔會嘅。人生有好多嘅事情，其實咧都唔係我哋能夠控制得到噶。有時候我哋咧考試唔順利，亦都有陣時咧我哋會遇到困難。又或者咧我哋咧會遇到失敗，甚至乎我哋咧又會害怕將來。人生咧其實就好似呢一個盒咁樣，不停咁樣轉嚟轉去。有時我哋會諗，如果我哋嘅人生冇困難，咁咪好咯。但係聖經咧從來都冇講過，相信神就唔會有困難噶。你估下杯入邊嘅水而家點樣樣啦？好多人都以為一定倒瀉咗啦。你睇下，冇倒瀉到啊！並唔係因為咧呢個盒冇轉到，呢個盒咧一直都喺度轉噶，亦都唔係因為咧冇困難喎。困難其實一直都喺度，而係因為呢隻杯一直咧都被保護住。聖經話俾我哋知，
當我哋信靠耶穌，神就應許與我哋同行。佢唔一定立即將所有嘅困難都攞走，但係佢一定唔會丟低我哋咧一個人。所以即使世界不停咁樣改變，我哋仍然都可以站立得穩啊！今日我哋睇到3個真正嘅 power up。第一，神俾我哋力量；第二，神俾我哋方向；第三，神一直咧與我哋同行。好多人以為 power up 就係自己變得更厲害，但係聖經喺腓立比書4章13節嗰度話俾我哋知，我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作。真正嘅力量唔係咧從自己而嚟，真正嘅能力亦都唔係靠自己，係神俾我哋力量同埋方向，佢又一直與我哋同行，我哋就可以勇敢面對人生唔同嘅挑戰啊！